踏入秋冬，天氣清涼，好多人都中意約埋3-5好友，趁假期去露營，一齊動手搭帳篷，一齊享受野餐美食。不過喺野外要度過漫漫長夜都唔係咁容易。首先出發前就要做足準備功夫，睇下當日嘅天氣係唔係適合出行，仲要從衣着、裝備以及求救方法等方面做好準備。咁我哋去露營嗰陣時間咧，其實就會衣食住行呢幾樣策劃去帶啦。裝備就係有預防衣物啦、更換衣物啦咁嘅嘢啦。食咧，咁我哋就唔使講啦，因為食水啦，跟住就食物啦，跟住我哋要煮嗰個食物嘅話，我哋就透過一啲咁嘅炊具，我哋煮食啦嚇。跟住仲有一啲熒幕啦，咁我哋都係必須要帶嘅。咁啊，至於我哋求生嗰陣時間咧，要帶嘅需要係帶哨子啊、手提電話同埋我哋嘅充電器啦。準備好未？得啦。好，我哋攞埋啲水過去啦。好 ，OK，佢哋好。想夜晚喺荒山野嶺休息得好，就要識得揀個好位。不過前提係要去政府嘅指定營地。現時香港郊野公園設有41個露營點，好似係位於西貢嘅大灘營地就係其中一個。咁至於個位置嗰度咧，我哋盡量係揾啲平坦嘅位置啦。跟住咧就係較為空曠啦。咁就泥土方面咧就唔好太硬啦。咁啊可以疏水嘅地方就較為好啲。咁但係我哋最主要咧就係都係遠離個車路同埋遠離開嗰個河流，會較為會好啲。如果喺打風季節嗰度咧，啲天氣嗰度咧，我哋都唔建議太接近多大樹嘅，因為有機會咧就會係俾雷擊嗰陣時間咧，都會令至我哋露營嗰個人士咧會再產生危險喺度。仲有嘅咧就係我哋會睇一個地勢啦。咁如果係斜面嘅都係唔適合啦。如果你見到啦，喺而家現場嗰度咧，好多樹根同埋好多碎石，甚至乎大石頭喺度，咁亦都會導致我哋嗰個舒適程度係冇咁好啦。好嘅，幾好啊！紮營嘅位置最好係迎風向，能夠保持帳篷通風。如果冬天唔想太凍，就可以將帳篷打側少少嚟擺。而判斷風向嘅方法亦都好簡單。但係當有風嘅時間咧，就可以執一啲枯葉啦。咁我哋就可以放手咧，就隨即會見到樹葉咧就偏向邊個方向。咁我哋就係個方向就係一個風嘅風向嚟啦。最後仲要記得加上營釘同埋拉繩嚟穩固帳篷。一般風量用4條拉繩就夠。當發現帳篷仍然有變形嘅情況，就證明風量過大，要再加多2條拉繩嚟穩固。首先咧就會將成個營咧個營嘅底部咧就會固定咗先。咁跟手咧就會係設置咗呢一個咁嘅天幕。咁天幕咧需要一啲咁嘅加拉繩咧，就嚟掹住佢，先至會令至嗰個營幕咧都唔會走位啊或者變形啊，減少佢個變形狀態啦。咁我哋一般嚟講嘅咧就會對角翻，你會見到嗰個距離咧就大約呢一個係45度到啦。跟住我哋咧就揸住支營釘，可以放喺個掌心度先固定咗佢，45度至60度咁樣插落去。咦，頂手咯，自己嘅手唔可以再落去咧，就用一啲器材去協助啦。搞掂瞓覺嘅地方，就要諗下點樣填飽肚。原則上都係建議大家遵循簡單、安全嘅原則嚟準備嘢食。因為咧，你去到野外嗰度，咁就未必有咁多嘅地方啦，同埋有咁多嘅資源可以俾你準備一啲咁嘅食材嘅。如果好多時間我哋都會喺屋企啊預先準備到咧，咁其實都方便咗我哋到時喺現場嗰度嘅烹調咯。咁而家面頭上面咧就會見到幾種唔同類型嘅緊急食糧啦。緊急食糧個目的係為咗咩咧？就係當我哋煮唔到嘢食，或者係原先你預計嗰個餐咧，我哋食唔到嘅話咧，咁住咧就有啲急切性嘅咧，我哋先至會食呢啲咁嘅緊急食糧嘅啫。咁緊急食糧會提供乜嘢咧？我哋高熱量俾我哋啦，咁就係可以飽肚嘅咯。好多人去露營都會選擇方便攜帶同埋容易處理嘅氣體式爐具，但係購買嘅時候都要注意爐具嘅性質。咁因為其實氣體燃料嘅咧，佢都有分咗係普通我哋喺一個市區啦，或者係一啲高山啦，都會分咗唔同嘅燃料去嘅。咁至於我哋個爐具嗰度咧，最好咧就係喺出發前一定要試清楚個爐具。
如果唔係你攞到啲爐具嚟到現場嗰度咧，咁可能未必用得到嘅啦，咁就煮唔到食啦。露營要用到火，就會有機會被燙傷。坊間仲有用冰敷嚟處理燒傷、燙傷嘅傷口，其實反而會加重傷勢同痛楚。咁第一件事就係應該要將嗰個傷者就遠離嗰啲火源啦。咁另外就假如係燒傷嘅部位咧，就盡量幫佢降溫啦。咁啊，假如係我哋建議用呢個清水咧去沖洗佢咧，係一個比較好啲嘅方法嘅。咁用大量嘅清水沖洗咧，咁啊盡量將嗰個傷患處咧盡量降溫，減低嗰個熱力對嗰個受傷嘅部位嘅傷害。咁亦都係可以減少痛楚嘅。咁啊，山島水泡其實都唔建議係即時去整穿佢流咗出嚟嘅。咁其實都係盡量係包紮傷口啦。咁就因為佢有水泡嘅時候咧，佢水泡以下嗰啲組咧，其實都係比較幼嫩嗰啲嘅。咁假如穿咗之後咧，有機會係有啲感染咧走咗入去咧。咁到時之後嘅處理方法咧就會比較麻煩啲。冬天天氣寒冷，如果夜晚要長時間處身喺郊外，人嘅體溫會比較容易流失。一旦出現低溫嘅情況，嚴重甚至會發生低溫症。咁啊，病徵通常都係最初頭都係會覺得凍啦，咁個人會打冷震啦，咁啊跟住就會開始有啲面色蒼白啊，咁啲嘴唇啊會好蒼白啊，甚至係發紫嘅情況出現啦，咁啊呼吸可能會有急促啊，唞氣快啊，咁嚴重啲嘅咁個病人就會開始有意識迷糊啊，甚至昏迷啊。咁當然唔處理嘅話咧，咁佢有機會係有啲低溫嘅影響到身體嘅機能啦，咁甚至有心臟驟停啦，咁有死亡嘅風險嘅。咁啊，最主要就係著啲保暖嘅衣物啦。咁啊，其實我哋建議都係假如着衫嘅話咧，其實着多幾層嘅衫咧，反而係薄啲嘅，總好過係着一件厚啲嘅衫啊。咁其實因為中間佢係會保存咗一啲氣喺度咧，咁佢就會有一個保暖嘅作用啦。咁另外啲裝備咧，亦都係要帶啲比較厚啲嘅睡袋啊，仲有就係個帳篷咧都要係適合翻嗰個低溫嘅情況咧嘅露營嘅情況啊。咁另外亦要帶足夠嘅食水啦，同埋食物啦，因為始終都係有足夠嘅食水同埋呢個養分咧，佢係會係防止低溫症發生嘅。另外就係假如係去露營咧，就盡量避免一個人去咧，通常都係一班人去就好啲。除咗要帶適當嘅保暖裝備，唔怕一萬，只怕萬一。預備好個急救包，萬一發生意外，都可以嘗試自救。就請鄭 Sir 教我哋幾招旁下身。嗱，咁急救包主要啲急救用品包括咗係手套啦，或者啲止血用嘅敷料啦，包紮用嘅繃帶啦。咁當然簡單啲嘅，我哋一般市民都會有啦，就係啲咩藥水膠布或者叫做即係啲黏性嘅敷料，係黏落個傷度幫佢止血啦。會係亦都有一啲咧就係保溫嘅氈啊，呢啲係金屬軟氈咧。當個患者如果出現體溫過低嘅時候，我哋抹乾咗個身之後，就可以用呢啲氈咧就包住個傷者嘅會係嚇。咁如果患者係有需要嘅時候，我哋可以用呢個三角巾咧同佢固定嘅受傷嘅部位，譬如做手掛又好，或者固定骨折嘅位置亦都可以啦。或者你見有啲咧係呢啲係有金屬片啊，或者個需要鋸啦，會係或者切開一啲黐住嘅物品，或者嘅亦都有啲用途，或者我哋求生亦都用到嘅。譬如我哋有呢個血液含氧計啦，會當個患者我哋 check 下佢個血液含氧量係幾多啦，或者係有啲膠剪啊、膠布啊，又或者係鉗啦，呢啲嚟講都係常備嘅，會係。當然，如果我哋市民識用嘅，亦都有啲血液含氧量嘅，就係檢查下個患者雖然有呼吸，但係究竟佢個呼吸個正唔正常咧，或者血嘅含氧量幾多，用到啲血氧儀咧，亦都可以幫助到知道佢個心跳幾多啦，個血液含氧量幾多啦，都可以用呢啲咁嘅用品嘅，我哋一般急救都用到嘅，會係。踏入冬季，上呼吸道感染、慢性氣管炎、過敏、肺炎等嘅問題都急增，唔少人都會出現咳嗽嘅情況。究竟你又知唔知道自己咳嗽嘅原因係啲咩呢？喺西醫角度，咳嗽係一種症狀而唔係疾病，因此治療嘅重點唔係單純服用止咳藥去制止咳嗽，而係尋找病因先至可以對症下藥，解決問題。
今年70幾歲嘅陳女士，自細就已經成日咳。佢形容一到冬季就要成日着樽領衫同埋熱水不離口，以唔同嘅方法嚟舒緩咳嗽問題。喺大陸都有照過呢個，跟住話支氣管擴張咯，慢性支氣管炎。好似冬天比較敏感啲咯，天氣凍嘅時候咧就自然會好似喉嚨好痕咯，想咳咯。覺得嘅感冒啊，就比普通人淺得犀利啲咯。通常係臨天光啊咳得犀利啲，4、5點嗰陣時，嗰時3、4點咳醒。30幾年前，陳女士感染肺癆康復之後，咳嗽變得加劇，除咗有痰，仲會痰中帶血。我哋睇到咧，佢右邊肺咧，其實一個大窿，呢啲就係擴張咗個支氣管咯。好多時有啲痰啊、痰中帶血啊，亦都係呢一邊引起嘅。咁佢嗰啲氣管收窄啊、喘鳴聲音同埋氣喘咧，亦都係影響到佢兩邊肺啦，令到佢咧似乎正常嗰邊個肺嘅功能咧都受到影響。咁所以咧，佢係一個人咧個肺裏邊咧係有3個病，有曾經嘅肺癆病啦、支氣管擴張啦，同埋哮喘。人之所以會咳嗽，係當氣管受到刺激而產生嘅自我保護反射功能，係要令氣管入面嘅異物、痰涎同病毒等嘅刺激物排走。嗱，譬如咧，我哋身體裏邊我哋嘅聲帶啊、氣管啊，或者係支氣管肺裏邊咧，如果遇到有任何嘅刺激物啦、病菌或者一啲異物或者一啲液體咧，咁咧，佢嗰個感應個系統咧就會刺激我哋嗰個不自主神經，令到咧我哋嘅橫膈膜咧係會抽搐啦，腹部嘅肌肉咧係會收緊，咁嗰個聲門咧就會係擴張收縮，跟住咧將嗰啲異物咧係緊急咁樣將佢排出嚟。一般咳嗽可以分為呼吸道或者非呼吸道問題2方面。呼吸道方面，由鼻腔位置出發，包括鼻炎、鼻竇炎、鼻水倒流等。跟住係氣管位置，由小支氣管、肺、肺膜等所引起嘅急性支氣管炎、哮喘或者支氣管擴張。最後去到肺部，包括肺癌、肺炎、肺膜出水等。至於非呼吸道問題方面，心臟衰竭、食道有胃酸倒流，甚至藥物敏感都有可能造成咳嗽。大多數嘅咳嗽咧都係因為上呼吸道感染啊，有時會流鼻水啊、喉嚨痛啊、有啲發燒咁樣，咁呢個真係好常見嘅。咁但係有啲咳嗽咧就會伴隨啲黃痰、綠痰啦，咁即係代表可能有細菌性嘅感染啦。但係如果痰中帶血咧，我哋就要特別留意啦，會唔會係肺癆菌嘅感染啊，或者係肺癌啦？有啲咳嗽咧就係夜晚先有啦，甚至乎會有啲喘鳴嘅聲音或者氣促。咁呢一個咧就係代表係一種哮喘引起嘅咳嗽。咁有時咧就係會食嘢嗰陣時先至嚟咳，咁我哋要特別小心啦。會唔會係老人家咧？其實佢個吞咽能力有問題，係逐親而引起嘅咳嗽。咁仲有啲特別嘅情況，譬如係因為藥物引起嘅咳嗽啊，或者因為心臟衰竭而引起嘅咳嗽，呢啲咧都係有可能嘅問題嚟嘅。黃醫生話，一般急性嘅咳嗽多數屬於上呼吸道感染，持續3到5日會消失或者改善。如果超過3個禮拜都冇改善，可能會變慢性咳嗽，就要考慮係下呼吸道感染。現時治療咳嗽嘅藥物主要係服用非處方咳嗽藥，例如抑制劑同去痰藥，可以分別減輕咳嗽衝動同稀釋黏液。咁佢哋都係一個治標唔係治本嘅藥物嚟嘅。咁例如一啲鎮咳嘅藥物，佢哋可以咧減低我哋中樞神經咧對咳嗰種反射。咁呢種藥物咧，就例如係一啲乾咳嘅人士咧，就比較適合用噶啦。咁有啲藥物咧就可以化痰嘅，將一啲咧好濃嘅痰咧係將佢軟化，令到個病人咧容易咳到出嚟。咁有啲咧係叫做去痰嘅藥物，就係咧佢可以令到我哋氣管個黏膜咧
分泌多啲液體出嚟，令到一啲好深好結嘅痰咧，可以咧容易啲喺氣管嘅底部咧可以褪到出嚟。有啲咧人嘅咳嗽係純粹因為喉嚨有啲痕癢啊，咁可以用一啲潤喉嘅藥物啦。甚至乎有啲咳咧係純粹因為咧敏感，譬如好多鼻水好多引起好多倒流而咳嘅，咁嗰啲咪可以用一啲抗敏嘅藥物咧去收咗鼻水就可以止咳㗎啦。黃醫生提醒，成日有便秘嘅人士應該減少使用含有可待因成分嘅藥物。鎮咳嘅藥物咧，其實係佢個配方咧係近似有嗎啡嗰個成分嘅，咁可以令到人眼瞓啦，有啲暈陀陀啦，甚至乎咧係有一啲便秘咁樣嘅反應，係啦。但係咧對於止咳嘅效用咧就比其他嘅咳藥咧就明顯好多。醫生建議日常要注意減少飲凍飲，少食煎炸、生冷或者辛辣嘅食物，同時避免冷氣或者風扇直吹自己，定期更換冷氣機隔塵網，保持環境清潔，保持空氣濕度，同埋避免吸煙。五臟六腑皆令人咳，非獨肺也。西醫治療咳嗽，主要針對上呼吸道同肺部進行抗病毒、抗菌、消炎、化痰同中樞止咳。但喺中醫嘅角度，治療嘅時候更多係考慮其他臟腑係唔係處於失衡狀態，先至導致咳嗽。中醫咧就主要分咗佢係有外感咳嗽啦，同埋內傷咳嗽。咁外感好容易就理解到啦，外感就係六邪，我哋話風寒暑濕燥火，咁啊佢侵襲到肺啦，肺嘅正常功能失去咗啦，咁佢就會上逆作咳啦。內傷嘅話咧，佢就係可能有好多其他原因嘅，譬如話飲食嘅調節唔好啊，情緒唔好啊，呢個勞逸失當啊，久病啊等等咁嘅情況，主要損傷我哋嘅肺啦、脾啦、腎啦、肝啦，咁影響到五臟嘅一個失和狀態，咁佢就影響到個肺，咁肺就影響會有個功能嘅失調，佢就會有咳嗽。咁點解我哋即係外感同埋內傷佢唔可以完全分離？因為外感咳嗽耐咗咧，可能佢會形成到一個內傷咳嗽啊，或者佢變咗久咳。陳醫師話：日間咳嗽比較多，咳嗽頻繁而且劇烈，加上氣粗、聲音嘶啞，大多係屬於熱咳；而夜晚咳嗽比較多，伴有聲重、氣急，就多數屬於寒咳。兩者喺治療上都有所唔同。外感咳嗽都係分翻佢有幾種唔同嘅咳嗽，啱啱講緊風熱、風寒同風燥啦，好普遍嘅一個分法啦。咁我哋如果風熱咳嗽咧，我哋一般就會疏風清熱啦。咁常用嘅藥物咧，我哋會有呢個桑菊飲啦，咁就包括譬如有桑葉啊、菊花啊、蘆根啊呢啲清熱解毒嘅一啲藥物啦。咁如果係屬於一個風寒咳嗽，我哋會有一個疏風散寒嘅一個治療思路嘅。咁常用嘅佢會有一個三熬湯啦。咁藥物就可能會包括有啲譬如麻黃啊、生薑啊、細辛等等咁嘅藥物啦。咁如果係風燥咳嗽咧，我哋一般會用一啲處方，譬如桑杏湯咧，都係好常用嘅。咁有呢個清肺潤燥嘅一個作用啦。咁我哋就常用嘅包括咗譬如杏仁啊、枇杷葉啊、蘇葉呢啲咁樣，我哋都常用嘅一啲藥物嚟嘅。針灸亦有助於咳嗽嘅治療。上呼吸道感染嘅咳嗽主要源於外感，咁所以針灸可以經常使用疏風去邪嘅穴位。譬如話係風池啊、大椎啊、合谷啊呢一啲嘅穴位針刺佢。咁我哋最常用嘅係風池啦。風池咧其實係一啲好多人感冒初起嘅時候都去按下佢嘅額頭後邊呢兩側啦嘅凹陷位入邊啦。咁我哋呢個主治咧係啲疏風啊、清理頭目啊呢一啲咁樣嘅作用嘅。咁啊呢兩邊嘅凹陷我哋可以撳入去有少少軟軟地啊、脹脹地嘅感覺，咁就 OK 噶啦。咁另一個嘅穴位咧就係呢個啦，大椎啦。大椎咧就係我喺我哋嗰個第七頸椎棘突起嘅下邊，即係頸後邊最突起嗰一嚿骨嘅下邊嘅凹陷咧，其實就係大椎嚟嘅。
呢個咧就係都係我哋啱啱講到啦，感冒初起嘅時候咧，無論你係風熱啊、風寒啊，有啲周身骨痛啊，有少少發冷發熱，其實都可以喺呢個穴位，譬如做一個熱敷啊，又或者係做一個按摩摩擦啊，其實都係有一個解表嘅作用嘅。今次推介一款枇杷清肺飲，有清肺益氣、去熱消炎嘅功效。